Hello，大家好啊，我係 Fabian 啊，歡迎嚟到我呢個 channel。所以如果今日你哋想響 Bukit Jalil 呢一區揾緊 freehold residential title low density 同埋可以養寵物嘅 project，呢個影片你一定不能錯過。本身呢個項目咧係叫做 Oaka Residence。Location wise 咧，佢係位於呢個 Bukit Jalil 嘅地點，就係 along 呢個 Jalan Jalil Perkasa 7號路呢條，同埋對面咧佢係呢個 Taman Esplanade高級 landed 住宅區對面嗰度。然之後咧，本身呢個項目嘅周圍嘅環境咧，你可以睇到都係俾呢個高級 landed 住宅區同埋嗰啲綠色環境啊包圍，係一個非常 privacy 同埋 greenery 嘅一個 environment。雖然呢度你咁樣睇個環境咧，好似附近冇咩鋪頭咁樣，但係其實就響呢度差唔多6分鐘行路路程嗰邊附近啦，有一個商業區係嗌做 Arcade Esplanade 嘅。所以陣間我會 show 俾大家睇 ，from 呢個 Oaka Residence 行路過去係需要幾耐嘅時間。咁樣咧，呢個咧就係 Oaka 嘅門口呢度。依家我帶你去嗰個 Arcade Esplanade 嗰個商業區嗰度，我哋睇下呢度行路過去需要幾耐嘅時間。Along the way 咧，呢度佢都係有整到嗰啲 walkway 俾你咯，俾個 proper 嘅 walkway。但係需要整一整啦，因為呢度你睇嗰啲樹，佢哋長大咗，所以呢度嘅 walkway 以前係平㗎嘛，咁樣佢啲樹根全部入晒嚟呢度，所以佢整到呢度嘅 tiles 係有起上嚟開㗎啦。所以 when 你行呢條路嘅時候咧，需要小心啲。但係都唔會至於話好困難咁樣去行咯。同埋呢度咧，佢都係有個巴士站喺呢度嘅。咁樣係佢咧，即係話你哋要用到呢個公共巴士嘅話咧，你都可以喺呢度等咯。大概1分鐘行路路程就可以去到。So 基本上 in the future，你哋想喺呢度行路啊、散下步啊，都可以喺呢度行咯，因為都幾涼下呢度。嗰個商業鋪頭就係喺我哋嘅右手邊呢度啫。行路大概都唔到，應該2-3分鐘路程就可以去到咗嘅。咁啊係嘅咧，即係話你呢個方向你直行落去嘅咧，就可以去到我哋嘅Pavilion Bukit Jalil呢個方向啦，LRT 站啦，同埋出個 Sussex Highway 嗰度。終於到咗呢個 Arcade Esplanade 嘅商業區呢度。呢度有24小時嘅馬里餐啦，同埋唐人茶餐室都有。99 Speed Mark， 到泰國餐木格達，對面又有日本料理。魚頭米粉專賣店，呢度都有牙科診所，有唔同嘅車廠啊！呢度有天德同埋確丁嘅車廠，對面有整大丫嘅車廠，呢度又有幼稚園咯，同埋呢度都有剪髮鋪，又有中國火鍋、西式咖啡。咁反正都嚟到啦，就試一試下呢個深南洋嘅 coffee shop。
另外有一 set 滷肉飯同埋一個雞髀同埋一個夾公菜，可以話係正宗大王啦一區。So 咁樣事不宜遲，我哋翻我哋嘅 sales gallery 嗰度。OK， 呢個就係 Oaka Residence 嘅依家嘅 current 嘅 progress status。你可以睇到已經目前為止咁樣目測啦，佢喺到20幾層開嘅。So 然之後呢個 Oaka Residence 咧，佢最高樓係去到30樓。佢哋本身咧係有2個 view 咁樣咯，其中一個 view 咧就係對向呢個鼎鼎大名嘅 Bukit Jalil Golf Course。咁樣呢個 Golf Course 嚟講咧，本身係一個標準嘅18個洞嘅高爾夫球場。至於facing另外個 view 咧，嗰邊就睇向呢個 KL Skyline View 咁樣。OK， 翻嚟呢度，呢個本身就係成個 Bukit Jalil 嘅 master plan。所以正係我哋睇嗰個 Oaka Residence， 佢嘅 site location 係向呢度嘅。咁樣本身呢個發展商咧係由呢個馬來西亞著名嘅發展商 Berjaya Group 起嘅。咁樣之前佢哋有做過咩 project 咧？以上你睇到呢啲有名嘅咧，就係佢哋之前做過嘅 project。其中最出名嘅咧就係呢個 Jalil Link 1，係一個好旺區嘅鋪頭。Jalil Link 2呢度係 condo 加鋪頭。近排最近攞鎖匙嘅咧就係呢個 Tropika 咯。Tropika 呢個 project 本身佢係行緊 commercial 嘅項目嚟嘅，即係成日佢樓下係有鋪頭嘅。佢係同正話我哋依家睇嗰隻 Oaka Residence 係2個唔同 concept 嘅 project。同埋正話我哋講嗰隻 Bukit Jalil 嘅 golf club 咧，全部都係由呢個 Berjaya Group 起嘅。其實呢個就係俾個嘅 zoom in 嘅圖像。So 咁樣本身 Oaka Residence 嘅位置就係向呢度咯，同埋佢個 facade本身係有2個 block 嘅。好似正話我哋去嗰個 Esplanade 嗰個商業鋪頭咧，再向呢度附近嘅啫。所以正話我哋測試過，係嗰啲先向呢個 Oaka 行路過去咧，大概2分鐘路程咧，你就可以向呢度咗噶啦。除此之外咧，咁樣高空嚟睇咧，你可以睇到我哋呢個 Oaka 嘅 surrounding environment 咧，呢度基本上都係嗰啲比較高級嘅 landed 嘅 property， 同埋對面呢度咧就係嗰個 golf club 咗。So 佢係屬於嗰種greenery 同埋 privacy 嘅一個項目咁樣。然之後呢度直上去咧，呢度就可以去到呢個 IMU 同埋 Columbia Asian Hospital 同埋 Stadium 嗰個區。至於 highway 方面咧，呢度會有2條 highway 我會 highlight。其中一條就係呢個 Kesas Highway。咁樣 Kesas Highway 你向呢個 direction 行嘅話咧，就基本上可以去到 Jalan Ampang 去到 Cheras， 甚至乎去到嗰個 KLCC 個區都可以去到。咁樣如果你向另外一個 direction 行嘅話咧，呢度係去 Petaling Jaya、Bandar Sunway、Shah Alam 或者去 Klang 嗰一個部分嘅。咁樣仲有另外一條好重要嘅 highway 咧，就係呢個 Max Highway 啦。咁呢個 Max Highway 基本上佢係可以令到你向呢個 Bukit Jalil去到 KL 市中心嗰度。which 係可以去到嗰個 TRX 嗰度或者去到嗰個 KLCC 雙峰塔嗰度附近。呢個 Max Highway 佢係冇咁塞嘅，咁樣基本上大概係揸車差唔多15分鐘路程，你就可以去到 KL 市中心咗。咁樣如果咧，即係話你向另外一個大區行嘅話咧，呢個就係向我哋嘅馬來西亞機場 KLIA 嗰邊行嘅。For 呢個 Oaka Residence 本身佢係一個 freehold 嘅 property。Total unit 係350間，佢有分成 Tower A 同埋 Tower B 嘅。咁樣佢總高咧係30樓，本身係一個 pet friendly 嘅高級 condominium。同埋 from 大價 SPA 836千孖比起。For Oaka 設施方面咧，佢係屬於實用派嘅。咁樣當中佢係包括咗泳池啦、健身室啦、桑拿房啦、yoga room 啦。有嗰個 games room 同埋 theatre room， 同埋有一樣嘢我係非常之中意嘅，就係呢個19號嘅 viewing gazebo， 就係呢個。So 呢度咧佢會擺2張床同埋一個屋頂。如果咧即係話你當你 stress 嘅時候咧，你就喺呢度瞓住，望向呢個 golf view 呢度。OK， 呢個就係 Oaka Residence 嘅 Tower A 同埋 Tower B 嘅 floor plan。咁樣basically no matter 你今日 choose Tower A 或 Tower B 都好，佢都係一層有7間，同埋 share by 3架 lift 嘅。So for Tower A 嚟講咧，呢度雖然係話facing golf view 喎，但係咧佢呢度係有 second face 嘅。咁樣呢度嘅 skyline view 咧就 unblock view 咯。咁樣呢個 Tower B 嘅 golf view 咧就冇 block view。佢冇 future 嘅 development 向呢度，然之後呢個 skyline view 係冇 block view 嘅都係。
So of course，今日睇下你揀邊嘅 view 咯。如果咧適合你 facing golf view 嘅咧，definitely 佢嘅價錢係比較高啲噶啦，compare to facing skyline view。So 呢個係佢嘅 floor plan 啦。呢個咧本身就係我哋奧亞卡有嘅單位嘅尺寸。我哋最細單位咧係882 square feet，佢係2房2廁同埋 come with balcony嘅一個單位嚟嘅。咁我哋呢個最細嘅單位咧本身已經係有咗呢個2個 car park side by side 嘅。呢個單位咧基本上係比較適合小情侶啊，或者係小家庭，可能 family members of 3咁。咁再大少少嘅話咧，我哋就有呢個1182方尺嘅單位。咁樣呢個單位咧，本身佢係一個2+1房，2個廁所，一個 balcony 同埋一個 huggable wall 嘅。咁樣 huggable wall 咧，佢係向呢個部分咯。咁樣原裝佢係一個2+1房，你可以將佢變成2間房、2間廁所，同時都可以擁有一個好闊嘅客廳同埋食飯廳咁樣。咁樣我哋start from 呢個1182 square feet 開始咧，佢嘅廚房咧佢就分成乾濕分離。同時間我哋都有1 area 咯，咁1 area 最主要係俾你哋去曬衫啊。呢個單位咧就比較適合4型嘅家庭咯，好似咧即係話你有1個仔女或者2個仔女，需要比較大嘅客廳空間嘅話，呢個單位都係唔錯嘅。咁樣咧，如果咧即係話我哋嘅1175方尺呢個單位咧，仲有另外一個 layout 選擇嘅。就係呢個 layout，呢個本身係我哋近排好多發展商開始興會係呢種 layout，我哋嗌做單標式啦。咁樣點解嗌單標式咧？因為呢度1間房，呢度有2間房，所以佢嘅客廳同埋佢嘅食飯廳咧都係向中間呢度嘅。咁樣總之佢嘅客廳同食飯廳呢度咧，佢基本上都有差唔多19尺闊左右，無論係B1 或者係 B3。咁樣就睇下你哋本身中意邊一種layout。呢種 layout 咧就比較有 privacy 一啲。點解咧？因為本身係即係話你住向呢度嘅話咧，咁樣你嘅仔女住向呢度嘅話咧，咁樣就大家都有私人空間咁樣咯。同埋呢度雖然話佢係有嗰個位置係 for balcony 嘅，但係我哋嘅 balcony 咧本身佢係整佢變成咗一個 lat-night concept 咁樣，即係 enclosed balcony type 啦。for 呢個單位咧，我哋係有示範單位俾你睇嘅，陣間我會影一個 video 俾你睇。同樣地，呢度都係有分成乾濕分離嗰啲廚房咁樣咯。咁樣最尾一個咧，我哋最大間嘅單位咧就係1423 square feet 嘅。咁樣呢個咧最主要係有3房3個廁所，一個 balcony 同埋佢都係有一個 huggable wall 嘅。咁樣huggable wall 意思即係話呢度都係可以 hug 咯。原本係3房3廁嘅，變成2房3廁咁樣。咁樣你嘅主人房呢度咧就比較大間啲咯。so 呢個 layout 咧就比較適合大型嘅 family 咯。咁樣呢個單位嚟講咧，本身佢嘅都係有分成乾濕分離，同埋佢嘅呢個廳呢度係咪 for 呢個1400方尺嘅咧，佢就有20尺闊。佢嘅balcony咧基本上都係比較大同埋闊啲嘅。你又放2個嗰啲飲茶台啊，同埋你又種花花草草啊，呢度都係有好多位置俾你做以上嗰啲活動咯。同埋呢個單位我哋都係有做嗰個示範單位嘅，陣間我都會影俾你睇。我帶大家嚟睇一睇我哋呢個 Type B3 1175 square feet lat-night concept 同埋單標式嘅呢個layout。所以本身 before 你入呢個正門之前係咪？我哋出邊呢度都係有個好大嘅火藥。咁目測嚟講咧，呢度係差唔多6尺長。大門一開就可以睇到我哋嘅食飯台同埋客廳咗。基本上呢度咧係差唔多19尺闊咁樣。響右手邊呢度咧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啦。我哋嘅窗號方面咧，基本上用嘅鏡咧都係比較大片啲嘅，咁樣佢嘅採光度咧就比較光啲。類似咁樣。so 咁樣如果 for 我哋依個大房咧，依家我哋放咗 king size bed 之後啦，佢前面都係仲有一個空間位俾你嘅。依個 for 依個 master room 嚟講咧，佢嘅地下係 timber flooring 嘅。咁入到依個沖涼房呢度咧，基本上我哋嘅 tile set
係行到頂，同埋呢度有個窿位咧係俾你放 shampoo，呢個 shower head 都係有俾嘅。然之後我哋呢個沖涼房入邊咧，佢係有送呢個 water storage heater，同埋呢個 full screen 嘅 shower screen。出到嚟呢度咧，你可以睇到我哋嘅客廳同埋飯廳咧係非常之闊嘅。咁樣呢個單位嚟講咧，佢嘅闊度大概19尺，所以你可以做好多唔同嘅design。咁樣有一樣嘢係我非常之中意嘅，就係呢個奶奶 concept 啦。咁樣呢個奶奶 concept 咧，本身你睇到嘅呢個就係我哋嘅原裝係balcony位 ，OK。但係發展商咧，佢本身會向呢個單位嘅出邊咧，去裝，然之後佢裝嗰個 balcony 嘅 grill，去裝呢個鏡。咁樣你就會比較多空間啲。好似有啲會中意balcony，但係又唔想打掃嘅人嚟講咧，咁樣呢個奶奶 concept 咧就比較正啲啦。就好似呢個空間位都係屬於你哋嘅，咁樣平時冇咁多灰塵入嚟咯，你會 feel 到好似話，呢個都係屬於客廳嘅一部分，咁樣可能平時你做工做到好 stress 嘅時候，咁樣你就可以過嚟呢度嘆下 coffee 睇下景咁樣，就睇下你間 KLCD view 啊，或者睇個 golf view 咁樣。咁樣翻到嚟呢度咧，呢度就係我哋嘅廚房區咯。廚房區嚟講咧，本身我哋呢個11方尺開始咧，佢已經係有分乾濕分離嘅喎。咁樣呢一個部分咧，基本上發展商係冇包，但係入到嚟呢個位置咧，你嘅濕廚房呢度咧，基本上你見到嘅咧，全部都係有俾嘅 ，exactly 一模一樣。同埋呢度係我哋嘅曬衫區。咁樣翻嚟呢度咧，呢度咧就係我哋另外2間房嘅地區。呢個項目我哋本身都係有一個 storage area， 所以你可以放你嗰啲梯啊、掃把吸塵機全部放晒呢度。然之後呢一區咧就係我哋嘅 study area。如果你本身我將佢變成一間房嘅話咧，呢度基本上都係放成一個super single 或者 single bed 咁咯。呢度你就放櫃咯。同埋呢度咧就係我哋嘅2房。咁樣你睇我哋嘅2房咧 ，after 放完咗呢個 queen size bed 之後咧，佢呢度其實都有個空間俾你活動嘅。咁樣佢嘅鏡方面咧都係俾好大片咯，採光度一路。同埋呢度係放櫃嘅地方。每一間房除咗嗰個正話嘅 study room 之外咧，我哋每一間房同埋廳嗰邊都係有包 aircon。至於呢個沖涼房嚟講咧，佢係會咁樣嘅 design， 好似我哋嘅 shower screen 係俾呢個嘅。呢度都係一個窿位俾你放 shampoo， 同埋呢個 bathroom 我哋係 share 嘅。而家我帶你哋睇呢個奧亞卡入邊最大嘅一個方尺嘅 layout Type C 1423 square feet 嘅，佢嘅全部房間都喺入邊嘅單位。咁睇我哋呢個 entry court 咧，基本上都係好闊嘅，呢個仲比正話嘅11方尺更加大，差唔多有成接近8尺長。入到嚟呢個就係我哋嘅客廳同埋食飯台。咁樣呢個客廳咧，比起正話嗰個11方尺嗰間咧，呢個嚟得仲個闊，差唔多20尺闊左右。然之後我哋嘅單位呢個14方尺咧，佢將會係有balcony嘅。咁我先帶大家嚟睇一睇我哋嘅balcony先。如果咧即係話有balcony嘅單位嚟講咧，佢嘅 grill 咧，佢係俾個鏡嘅，所以你可以睇得出我哋呢個14方尺嘅balcony呢度部分咧，佢都係好長，同埋比較闊啲、大啲嘅。基本上你係放2張細凳，一個 coffee table 都可以放得入嘅。
然之後呢個 view 咧係佢哋話你揀向呢個 golf club 嘅 view 咧高啲嘅話，你就睇到呢個好靚嘅 golf view。咁翻嚟呢度咧，呢度就係我哋嘅廚房 area。所以本身呢個廚房都係有乾濕分離嘅。咁樣至於呢個部分咧，一樣嘅，佢都係冇包俾你，所以你可以自由發揮。我而家帶你睇一睇我哋嘅 wet kitchen。wet kitchen 方面咧，呢個部分基本上係包到晒，除咗呢個雪櫃啫。同埋呢個係我哋嘅曬衫區，都係比正話嘅1100方尺大少少。So for 呢個單位嘅唔同之處咧，佢嘅全部房間就向一邊，就形成咗呢度有一個比較長嘅走廊。同樣地，我哋呢度咧都係一個 storeroom 嘅 share bathroom， 同埋呢個係我哋嘅三房。三房嘅空間嚟講咧，如果你放一個 queen size bed 嚟講，佢係放得到嘅。咁樣依家帶嚟睇一睇我哋嘅二房咯。二房方面咧，佢就有屬於自己嘅 ensuite bathroom。So after 放完咗呢個 queen size bed 之後，係咪佢都仲有好大嘅活動空間？So 依家到我哋嘅主人房咗，咁樣佢嘅主人房方面咧，你可以睇到比正話嘅1100方尺咧，佢比較大間啲，同埋我哋嘅窗口鏡咧，佢都係一係用嗰個 L shape 嘅，咁樣採光度方面咧，佢都會比較光啲咯。同埋呢個佢係放咗 king size 嘅 bed， 你可以睇到放完 king size bed 之後咧，佢嘅 size 活動空間仲有好大嘅空間，甚至乎你可以做到屬於自己嘅 walk-in wardrobe。依家我哋睇一睇佢嘅沖涼房。沖涼房嘅配置咧，同正話我哋睇嗰啲咧都係一樣嘅。咁樣應該要包嘅咧，佢都係有包開噶啦。呢個shower screen full 嘅，同埋佢嘅 towels water storage 同埋呢個 shower head、toilet bowl 呢啲全部都係有備。OK， 正話我哋已經睇完咗呢個 Oaka Residence 嘅 showroom 咗。for 呢個項目嚟講咧，我做個總結啦。所以基本上我係覺得佢嘅優點會多過缺點咯。首先第一點我比較中意呢個項目咧，就係關於佢係 residential 大啲嘅一個 project 啦。咁樣呢一點本身對於好似你對於水電費比較care about 嘅人，呢個方面咧就可能比較有優勢啲咯。畢竟佢嘅水電費係比較平啲，同埋嗰啲地稅assessment fee 係比較平啲嘅。咁樣你長期住咧都比較安心啲。咁樣第二樣我中意呢個項目嘅優點咧，就係話佢嘅低密度嘅設計咯，總共350間嘅啫。你試諗下，因為依家新 launch 嗰啲嘅 project 響吉隆坡呢度附近嘅，大多數都係超過1000幾間咗嘅，已經係好平常嘅事咗。咁樣依家今日一個developer 佢可以出到一個咁低密度嘅一個項目真係市場罕有。So 然之後本身佢又分成 Tower A 同 Tower B 嘅一個設計，咁樣一個 Tower 平均嚟講就175間，再加上175間 share by 3間 lift 嚟講我覺得係非常之足夠同埋非常之低密度咗呢個項目。咁樣 for 佢嘅 privacy 嚟講就比較高啲啦 for 呢個項目。至於第三樣咧，我係非常之中意佢嘅周圍嘅環境，因為本身呢個 Oaka Residence嘅周圍環境咧，佢係比較綠色化，同埋好多嗰啲靚得住宅區包圍住咁樣啦。同埋佢呢度附近行路唔到2分鐘嘅路程你就可以去到一個商業區咗，而且呢個商業區都幾旺嘅，屬於靜中帶旺嘅一個環境咁樣咯。基本上喺一個好似布基加咁繁忙嘅一區仲有咁樣一個綠色環境真係呢個又係市場非常之罕有嘅一個項目咁樣。
第四樣嘢咧，呢個就見仁見智啊。本身佢一個pet friendly 個項目咯，所以係個咧即係本身你係有養狗同埋貓咁樣用嘅話，咁我呢個真係好加分。咁樣你就唔使偷偷摸摸同嗰啲狗狗貓貓住咁樣咯。咁for缺點嚟講咧，呢個價錢響布吉炸料佢唔算平啊，因為佢計上嚟差唔多行緊一個980到1000零溝一方尺嘅一個項目。咁樣入場門檻咧就相對的高啦，佢咪行緊最平嗰啲路線咯，所以佢嘅預算你要準備好啦。第二點嚟講嘅話咧，好似呢些話真係要響雞蛋入邊挑骨頭嚟講咧，呢個項目咧，好似呢些話你有去嗰啲 Pavilion Shopping Mall 啊，或者係去到嗰個大型嘅公園啊，或者去到嗰啲 LRT 站，或者去到嗰啲其他嗰啲醫院地區嗰啲地方，係咪？你一定要揸車咯。咁樣如果既然你揀咗一個咁 greenery 同咁 privacy 嘅一個環境啦，所以你都係預咗係要揸車遠啲噶啦。咁樣呢個項目適合點樣嘅人呢？如果咧實本身你係揾緊 freehold residential 大得，又愛重視俾個低密度 low density 又想住得舒服嘅人，再加上又有打算養寵物㗎，或者你可以接受揸車嘅生活，又想住得安靜啲嘅，咁樣呢個 Orca Residence 絕對係值得你 serious 咁樣去考慮下嘅。咁反過嚟講咧，如果咧即係話你預算方面想追求最平，又或者你個目標係短期投資回酬嘅話，咁樣可能你再對比其他布吉炸料嘅項目咗啦。咁樣如果本身你又中意我類似咁樣嘅分析嘅影片 ，like、share 同埋 subscribe 啊。咁樣本身小弟第一擺做類似咁樣嘅影片啊，同埋如果咧即係有啲地方做得不足嘅話，請大家見諒，我會繼續努力進步嘅。如果有興趣想了解我卡，或者你想compare 其他布吉炸料或者 KL 地區嘅項目，都可以 scan 我嘅 QR code 嚟聯絡我啦。咁樣小弟本身除咗識講廣東話之外咧，都識講中文同埋英文，甚至乎馬來文都得嘅。所以係個咧即係話有任何項目上不明白嘅話，或者需要我分析嘅，你都可以聯絡我啦。咁樣我哋下一條片再見。